第二條 MC 題目，一個主項轉換 change of subject 嘅一個題目。我哋見到喺呢條題目當中，佢有分數等於分數減一。咁我哋一個正宗嘅方法，我哋首先可以將呢個一 over b 加二搬咗過嚟左手邊先，咁令到咧佢兩個分數擺埋一齊。然後我哋可以將左邊兩個通分母，然後將個分母乘過去隔離，咁順便啦，我哋個分子位可以拆咗括弧先。咁同樣地，右手邊嗰度我哋都可以將個數啦乘翻開佢。咁然後嚟到關鍵嘅一步啦，我哋將所有嘢拆開佢之後咧，呢度顯示咗7個唔同嘅元素。我哋一題目要轉 A 做主項，我哋睇翻呢7個元素當中邊啲牽涉 A 嘅，我哋擺喺左手邊；唔牽涉 A 嘅，即係唔牽涉主項嘅，擺喺右手邊。有 A、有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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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 呢4個擺喺左手邊。冇 A、冇 A。有5個啊，呢個都有 A 嘅。冇 A 冇 A 擺喺右手邊，然之後啦，睇下有冇同類項可以 group 翻埋先。AB 加 AB 兩個 AB，2A 減 A 加 2A 3A。最後喺左手邊，我哋將個主項 A 抽出嚟，亦都最後將個 2B 加3除翻過去隔離，咁就揾到咧，我哋正確選項咧就會係 C 啦。咁主項轉換呢條題目，亦都咧有一個 MC 嘅方法咧，咁啊都係代數啦，可以完成。不過因為本身佢呢一個問題係問你 A 等於邊一個，咁所以我哋唔可以將 A 同 B 咧都同時去做一個代數噶。咁我哋要做嘅方法係乜嘢咧？我哋睇翻個選項當中 A、B、C、D 嘅選項擁有 B 呢個未知數，所以我哋喺呢條會做嘅係將個 B 任意代一個數值，例如可能叫做3先算啦。A 我哋就唔好代啦。咁 A 唔代嘅作用係乜嘢咧？我哋去計翻究竟呢4個選項當中 A 係等於幾多？咩意思啊？當你 B 代咗做3之後，我哋每個選項都可以套翻個3落去，撳翻個數值 A 會等於翻佢嘅。例如話 A 呢個選項先算，我哋將個 B 代3啊。咁佢求到原來 A 咧係-5/3。又例如正確選項 C 先算，我哋都係將個 B 咧代做3，咁佢求到 A 咧係5/3嚟嘅。而我哋要做嘅可以逐個試，例如話我哋如果覺得 A 係正確選項，我哋試下喺呢條題目當中 A 代翻-5/3，B 代翻做3，然後睇下左右兩邊撳出嚟嘅數值係唔係相同。如果係相同嘅，咁 A 咪一個正確嘅選項咯。咁我會示範一次咧 C 呢個選項嘅。我哋一將 A 代做5/3，B 代做3。
咁咧左手邊會撳出嚟係負4 over 5，右手邊一樣啦，A 代5 over 3，B 代3。咁我哋撳出嚟嘅答案，同樣地都係負4 over 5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係 A 代5 over 3，B 代3嘅時候咧，呢條算式係會成立，所以 C 就係正確嘅答案。